一袋、二袋、三袋、四袋、五袋，釣咁多魷魚點樣做啊？食都食唔晒㗎喎！而家教一個方法俾大家，可以又好食又可以保存耐啲嘅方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翻到嚟我嘅 YouTube 頻道，我係你哋嘅水佬船長。今日我會分享點樣曬屎桶。有陣時釣得太多屎桶又食唔晒，可以點樣做呢？我哋有一個好好嘅方法，就係將佢變成曬屎桶乾。而家屎桶乾呢，保存得耐啲，又可以更加好食。真係好簡單嘅，其實做呢啲咁嘅動作咧，曬出嚟嘅屎桶咧就好食好多嘅。如果你唔做呢啲嘅動作咧，曬出嚟嘅屎桶咧又黑又唔靚噶啦，咁樣一挑就挑咗出嚟噶啦。自己食咧就做埋呢兩個動作咧，就靚仔好多嘅，就好簡單嘅啫。戒一戒，見到個膽，攞把刀尖一挑，咁就挑出嚟啦個膽。我哋啲笨手笨腳咧就慢啲，跟住攞啲水洗翻乾淨佢，鋪落塊燒烤網度。一隻一隻咁鋪落去，一隻一隻咁鋪落去個燒烤網度。呢啲就淨係劏咗眼啫，冇劏膽嘅。啲食家話咧，劏膽冇咁好食喎，就咁樣鋪正佢。曬得釣得太多咧，食唔晒咧，除咗放入冰箱之外咧，曬屎桶啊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。不過要有心機同有地方曬咯。有啲人咧就用風乾機都得嘅，都可以曬到嘅。嗰啲就用風乾吹乾咯。我哋呢啲就有地方，所以就可以曬到太陽，就會靚啲咯。同埋仲有一個技巧仲有一個少少秘訣咧，就唔好曬到佢太乾，90度啊，你又要收噶啦。如果你太乾咧，再放個雪櫃雪下去咧，佢又會黑晒嘅。咁鋪好晒佢就凍車佢啊！就算你風乾機都係嘅，凍車佢啲水，佢裏邊啲水就會流出嚟，咁啊快啲乾咯，同埋靚啲咯。佢曬個零鐘頭咧，佢就會定咗型黐落塊網度咧，跟住你就可以動起啲佢咧，去曬咧，就會等佢啲水流出嚟咧，就會好靚好多噶啦。但係要等佢個零鐘頭，曬個零鐘頭，等佢啲皮黐喺嗰張燒烤網度。
仲有漿，所以啊唔好咁密啊，鋪正晒佢就可以曬佢個2個鐘度啊，佢就黐實㗎啦，黐實咗塊燒烤網度㗎啦。跟住就可以再凍企啲，等嗰啲水流出嚟啦。咁樣斜斜地咁晾起佢，等嗰啲水滴啲水落嚟。咁樣曬個零2個鐘咧，佢就定咗型咧，就點樣搞都得㗎啦。而家佢曬咗個幾鐘，黐實咗嗰張燒烤網，而家可以凍起晒佢，等佢滴晒裏邊啲水出嚟，咁就快乾好多啦。咁樣曬到今晚就好乾㗎啦，而家咁好太陽。曬乾咗嘅模樣就係咁樣㗎啦，曬乾咗。嗱，你睇下曬呢啲劏咗眼、劏咗膽就咁靚嘅。嗱，呢啲就冇劏眼啊。冇劏眼同埋個膽啊。曬1日就得㗎啦。呢啲就同呢啲明顯對比啊，分別。明顯對比嘅分別啊！嗱，呢啲係靚仔好多啦。所以咧，做多啲少功夫，劏咗眼、劏咗膽曬出嚟咧，就靚好多嘅。同埋食起上嚟咧，曬到咁樣咧，個乾濕程度咧就夠噶啦。如果再太乾咧，你一放雪櫃一雪咧，就黑晒噶啦。嗱，呢啲就冇湯膽嘅，都好靚啊！曬出嚟都嗱，今次條片就完啦。